中咗之後慢慢收過嚟。哇！太大力啦，係咪？淨係扯咗中咗，停咗喺度收上去啊嘛。太大力啦！拱出去，冇力嘅呢波，係，sorry，係啦，撳實啲，扯翻出去，推翻佢上去，係，sorry，好。哎呀，塔 Q，嗱，你要攞好咧，因為呢隻板咧，嗰個 sweet spot area 咧係咁長嘅，係咁長嘅，咁所以咧，你其實咧個板面咧係向呢一度嚟去打已經得㗎啦。呢個 isotonic 呢隻板咧喺呢一度咁樣打，然後咧推完之後咧先慢慢收，唔使收到咁高嘅。OK， 因為佢呢個咧已經係喺呢度咧，你睇個波已經去得到㗎啦，好實淨。OK， 你加埋個避震嘅話，可以 firm 啲試下將個波板咧兜佢上嚟。而至於 backhand 嘅話咧，你再垂低啲兜出去嘅話咧，你會覺得個 control 反而咧係仲好嘅。總唔知最緊要就係 hitting in front。個波後咗嘅話，拱完之後先收上嚟，千祈唔好個波一後嘅話咧，你嘅琴琴青咧係扯出去。拱咗之後，記住每一下都係推板咗之後先至收上去，你先至有 control 嘅。得。係。sorry，OK，係。係咪？嗱，呢波咪冇力咯，低少少扯上去，係。撳住，係咪啊？係咪推唔到啊？冇推到啊呢一板，咪咧推唔到咪就瀨嘢，推大力咗 OK 嘅。係，再嚟，坐低，企穩個人先至去啊，係咪啊？收板，拱出去先至收上嘛，再可以戳高啲都唔怕你。頭先嗰板淨係得個拉冇推啊，係咯。out，係嘛？聚唔翻上嚟啊！hit 唔中我。係咪？埋咗身，埋咗，咁你拱出去啊嘛，拱翻出去中間個位啊嘛。坐低，係。
係啦，頂翻住先，係。呢啲波咧係停唔到個人咯，係嘛？你停唔到個人嘅話，你咁勉強去打個波冇作用㗎。你要借力打力咧，吊翻個波過去咪得咯。你練到呢招吊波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有得捱啦嘛，係咪？要企定先頂，咁你追唔切喎。唔係到咗位咪得咯？到咗呢度你頂兜翻上去啫嘛，借人哋個力兜翻上去啫嘛，唔使用自己嘅力去打嘅。過嚟，哎呀，塔 Q， 食得唔夠多，咁好撻嘅，係頂翻住佢先，係好，跟住打到個球靚嘅，揦咗球易打嘅，你啊 backhand。啊！記住喺下邊拋翻佢出去 ，OK 係嘛？你壓住個波過翻嚟啊嘛，食咗個波板，然後先至拱出去啊嘛，啊食咗個力先去。扎穩個馬步 ，OK。哇 in 啊！中波頂上去啦嘛，都叫你係係過嚟，係好。姑丈同你調位啊，嗰度晒啊！好，兩邊嚟㗎啦。塔 Q， 係嗰邊。食唔應個版面。
係好深啊！誒唞下，純粹係諗住，睇你個款開始有朵㗎啦。純粹諗住頂翻過去啊！